一個男人喺大嶼山玩滑翔傘嘅時候失蹤，救援人員仍然喺附近搜索，未有發現。香港滑翔傘協會話，失蹤者係該會會員。尋日下晝同10幾人一齊玩滑翔傘嘅時候，突然遇到強風同雷雨，要緊急降落。其中3個人受輕傷，1個人失蹤。黃宣梅報導。失蹤嘅男子係44歲嘅鍾旭華，佢喺大東山失蹤之前，正係用緊呢一隻紫色、藍色、黃色嘅滑翔傘。香港滑翔傘協會證實，鍾旭華係佢哋嘅會員。尋日下晝1點，同10幾個朋友去大嶼山玩滑翔傘，原本計劃喺長沙沙灘降落，但係下晝突然遇到一陣強風，其中4人要做緊急降落。個雷雨區都接近香港，接近得幾快咁樣嘅，咁所以佢哋都即係預計唔到，咁所以就即係有幾個就要進行呢個緊急降落啦。咁就有3位朋友就即係受咗輕傷，咁亦都琴日係即係揾得翻安然無恙咁樣。咁另外我哋仲有一位朋友咧，就仲未揾到咁樣嘅。消防、警方、民安隊兵分3路喺大東山、貝澳、長沙一帶搜索。消防攀山拯救隊亦到場協助，飛行服務隊亦派直升機協助搜索。香港滑翔傘協會就會派出30人沿山路揾。琴日嗰陣雷雨區係由西南面嚟嘅，咁估計都係比強嘅西南風吹向東面，咁佢可能跌咗喺大東山向東，即係可能係二東山啊，或者係南山嗰邊嘅位置咁樣。大東山佢嘅高度佢都有900幾米咁樣嘅，咁而家個雲層高度得450米嘅，咁換言之就係450米以上嘅嘢咧，咁直升機係搜索唔到嘅，咁同埋我哋人即使行山上去，咁我哋個視野可能得5米或者10米嘅能見度嘅啫，咁就比較困難。警方喺現場附近失蹤男子嘅電單車上貼上告示，叫佢見字聯絡警方。警方係喺星期日晚大約7點接到報案，有人喺大東山玩滑翔傘失蹤。有線電視記者黃雪梅報道。